Hello，大家好！你見到我哋咁樣嘅裝束，咁啊，梗係知道嚟緊呢一集我哋有啲特別嘅資訊分享啦。我哋啲咩講㗎 Kat 今次？我哋今日嘅裝扮咧，咁其實就係就想俾大家分享一個我哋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嘅一個點樣嘅 self love 嘅點樣去實行 self love 嘅其中一個活動咧。咁大家睇到我哋咁啊，就知道其實我哋今次咧就係有機會安排到一齊去出國去旅遊嘅，咁就係去咗台灣啦。係啊，好開心呢次咧，我哋有機會咧就留低咗一個禮拜啦，喺台灣度同一班好朋友啦，就個收穫咧就真係好犀利，尤其是係食嘢嗰方面啊，係咪啊？嚇！我哋食咗啲咩啊？係咪有自助餐啊？嘅係啦，咁我覺得就係今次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啦。咁of course我都相信好多朋友其實都去過台灣㗎啦。咁但係咁可能對於我哋可能冇去台灣咧，咁就係即係第一次一齊咧。咁我哋都好多謝一個朋友，當地嘅台灣朋友帶咗我哋去呢一個 buffet 同埋一個山頂嗰度去享受。好多謝呢個朋友啊！真係啦，咁接落嚟大家就睇一睇我哋嘅影片啦。係啊。Hello， 大家好。之前我哋講過啦，其中一個方法點可以舒緩我哋生活上啊，或者私人生活上嘅壓力咧，就係可以譬如唱歌啦，參加唔同活動啦，或者好似我哋呢次咁樣咧，就同一大班朋友去旅行玩嘅，散心。咁希望你哋會中意今一集嘅 content 啦。嗱，首先我哋呢次咧喺台灣度咧就會有同一班泰國嘅朋友聚會啦，係亦都去咗呢個陽明山好靚嘅地方，就夜晚喺度聚餐嘅嚇，咁啲食物都好好味喎嚇。呢啲嘅街邊嘅小食啦。你基本上一陣間都會見到啦，係不停食嚇，呢度又有甜品咯。咁我哋都參加咗個 personal colouring 嘅 course 嘅。我好中意睇廟噶，通常我見到我就忍唔住會停低影下相。咁我覺得呢度又好靚。如果想知道係喺邊個地點嘅話咧，你朋友可以同我聯絡噶。又去食啦，早餐。啲油條好脆啊！呢個陽明山嗰啲溫泉，行山仲蕩失路添，我哋出返醒嗰度啦，就係呢個街頭有呢個賣藝唱歌，咁講完去到就唔少得要去唱卡拉 OK 啦。行到攰，間去夜市度醫下肚先。好耐之前我都係喺台北嗰度成日去出差㗎，咁所以呢次又就有機會去返啦，都好開心。呢個亦都係浸溫泉嘅地點，有好多好特色嘅裝飾喎。雖然天公不造美啦，不停喺度落雨，但係都冇打擾我哋喺度行山嘅興致嘅，同埋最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大家喺度浸下腳嘅喎，呢個真係喺香港或者其他地方未見過。咁亦都搽下指甲油啦，去朋友屋企嗰度聚下。龜苓膏。有另一個廟，想知道呢度係邊度嘅朋友咧，就記得同我哋聯絡啦。你見到全程基本上都係天陰陰，我最中意嘅可麗餅，可威行李箱咧仲擠得太爆啦，所以仲要機場嗰邊咧包起佢先。呢一集咧，我哋暫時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我頭先睇翻咧嗰啲相嗰短片咧，諗翻起咧都仲好想食啊！真係收唔到口喎，係咪啊？係啊，咁我自己咧講真嘅就係因為好澳洲咧，其實你要揾一個好食嘅自助餐
翻咧，咁真係講真嘅唔係咁易㗎。嗯咁但係今次咧就真係好好玩，就好似講嘅，又好抵食喎，嗬。係啊，同埋真係你同埋嗰個湯底，哇！真係冇試過咁嗰個。咁然之後咧，真係當拆啦嗰日，我哋都喺度食咗成2個幾鐘㗎，2個幾鐘就一齊食嘢，一齊傾偈咁樣樣，都會好開心。所以呢樣嘢就好似我哋講嘅，就係 self love 咯。因為我哋喺嗰一段時間，除咗係放假啦，咁亦都係就講有享受美食，咁就更加令到我哋嘅心情更加愉快啦。冇錯啦，同埋點解咧？分享下我哋咁興奮嘅心情，除咗真係食物真係好好食啦，同埋咧我哋因為就之前咧亦都點解可以食咁多嘢，但係都睇落去都算係仲係好健美係嘛？點解咧？其實咧我哋有個秘密㗎又係咁，希望第日咧我哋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嚇，有我哋嘅小秘密係點樣可以仲係 keep 到咁 fit 嘅，好唔好？呢個都係我同你分享你第一次啊，係咪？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係之前舊年嗰陣時咧就出國之前就親身經歷過，咁然之後咧真係你去旅遊嗰陣時咧去食咧，你係唔需要擔心食咗幾多。你係唔需要擔心食咗幾多，然之後翻到嚟之後就又要減食啦，就係點樣樣咁我都相信今次你都接受咗我嘅推薦，自己實行咗，咁希望之後一定會有一集嚟俾阿 Cindy 嚟分享下佢自己嘅心得，點樣食喺旅行食足食得開心食得飽飽，然之後翻嚟咧係唔需要擔心自己嘅體重同埋個健康㗎啦。OK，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